我次次聽好多人同我做訪問就話呢單嘢好坎坷咁啊，但我覺得其實我唔會用坎坷形容，我會形容佢係一個機會咯。即係你唔會掹得停我啊！我要向前跑，冇人掹得停我。我諗呢一課咧都唔知有幾厚啊！呢本書，即係我意思係都唔知想我學幾多嘢咯。可能即係而家呢一刻你問我啊，我覺得同套戲嘅主題好似咯，即係估唔到拍一套勵志片咧，我人生都好似經歷緊一個勵志片咁咯。就係邊個理由夠厚，邊個可以企到最後，即係去到最後真係將套戲送到上放映室咁樣咯。即係可能佢唔係講緊一啲角色性格上嘅嘢，但係真係你要演一個拳手咧。我當時好希望我唔係扮緊一個拳手，我真係一個拳手。咁所以喺生活上要成日過嗰種生活啦，體能上個身體要有嗰種慣性啦。即係首先就係照做演員嘅工作啦。咁但係即係當時嘅 routine 係即係要食好多餐啊，要去跟健身教練做一啲負重訓練啊。咁到第二年開始又做埋拳擊嘅訓練啊，再加上飲食又係好難啊，即係你食好多嘢其實好難嘅。到最後要減磅嘅時候咧，食到好清又係好辛苦嘅。咁所以你嘅食量要變大啦。咁但係係好難嘅。咁你個體型會變大啦。一增磅嘅時候咧，連脂肪連肌肉一齊大。咁呢個喺體能上你要去承受呢樣嘢咧，每次都係要全力以赴。咁你操完之後，你又要累積好多我哋叫 muscle knots，即係你肌肉會好多結節啊。咁你要成日要撳翻鬆佢啊。咁嗰啲係超痛嘅，即係嗰啲唔係普通揼骨咁簡單，係拆骨，即係你要拆翻鬆啲筋膜啊，好痛嘅。咁心理上都要面對好大嘅一個挑戰，就我仲做喺幕前啦，但係個身形一路咁變好脹，咁你會流失好多機會啊，會有好多人誤解你啊。未揾到投資者，我已經係做緊呢一個訓練咯。咁可以話係一個好瘋狂嘅一個 all in 嘅計劃。即係總之，我直覺上覺得我人生一定要做到呢件事咯。即係我唔理個結果係點咯，咁都全力以赴咯。即係我跟阿 Rex 曹星如學啦。咁我話呢啲動作你幾時開始 pick up？佢話7歲咁樣啊。最慘係唔係你唔想練啊？係有陣時你嘅身體已經承受唔到，即係中間又個膝頭哥又傷咗啊！即係佢照 MRI 有啲嘢甩咗出嚟啊！咁本身要做手術，咁我又冇做啊！咁就繼續練啊！我諗最深刻係真係第一次同佢練完啲基本嘢之後咧，咁我記得食個飯，咁跟住之後就晏晝就係負重訓練咁樣，就照舉咁樣，係真係翻到屋企咧係斷片嘅。其實我覺得係都係我人生嘅縮影咯。讀緊演藝嘅時候，好想做舞台劇演員，咁你行入去演藝都係一個未知，但係有 all in 自己人生嘅一樣嘢啦。或者做藝術創作本身就係唔怕跳入去一啲未知之數裏面咯，但係其實都純粹係出於一種好想突破下咯，即係作為一個演員，好想試下。如果其實我覺得呢個唔係苦嚟，我覺得係機會嚟嘅。即係究竟我可以體驗個角色體驗到幾深呢？其實因為呢個角色呢，我同編劇有份一齊去創作。今次似係我自己人生嘅一啲總結，我擠咗落個角色度。咁所以你話其實未必係角色留咗啲咩俾我，而我本身就係咁樣嘅人。我將啲嘢擠咗落個角色入邊。如果唔係因為咁嘅機緣，我諗我冇機會去類似做一個後期製作嘅統籌啊，知道啲 mixing嘅價格原來係咁樣啊，傾發行原來係咁樣嘅。其實就係好想大家陪我一齊去經歷，就係原來人生 all in 咗一件事，去到最後個結果，無論點都好啦，其實係咪都可以無怨無悔嘅咧？即係我次次聽好多人同我做訪問就話呢單嘢好坎坷啊咁啊。但我覺得其實我唔會用坎坷形容，我會形容佢係一個機會咯。即係你唔會掹得停我啊！我要向前跑，冇人掹得停我。咁所以如果就算俾我再經歷，我都會經歷。咁當然啦，我諗有啲細節可以做好啲嘅。